嗱，雖然話100蚊啊，但係咧係大份嘅噃。嗱，仲可以揀要肥定瘦嘅噃。呢個勁喎！福田口岸到龍批市場係有免費巴士。等咗一陣啦，第一個送上嚟專品黃肥牛吊龍大原價138，就係咁啦，夠大粒嘅喎牛丸。哎呀，跌咗粒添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啊，咁我咧就同老婆同個女1連3日嚟深圳同埋香港遊玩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所在位置喺深圳啊，咁啊食啲嘢先。而家係11點20分，一嚟咧我哋係食燒鵝啦。咁啊，我哋打算嚟呢間，其實我已經喺事前上網揾咗做咗功課，揾咗資料㗎啦。睇下11點半都未夠啊，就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呢個餐廳咧叫大涌。咁同埋大家應該都聽到啦，都係講粵語的。至於面前咧睇到就係單價啦，哇！我都睇咗好耐先睇得到啊嚇。燒肉飯35蚊，燒肉雞飯35蚊，燒肉叉燒飯即係雙拼就35。我哋呢度咧就使咗131蚊，就3個白飯。一例燒鵝其實係最貴嘅100蚊嘅嘢啊。其他咧嗱，雖然話100蚊啊，但係咧係大份嘅噃。仲可以揀要肥定瘦嘅噃。咁至於佢咧就仲有啲叉燒一人分啲啦，好唔好？叉燒一人分啲俾我。係啊，我食太肥嘅。調轉俾阿爸。哦，咁我食叉燒分啲俾阿媽啊。呢啲分啲俾阿媽，呢啲就係我最中意食嗰啲叉燒嚟嘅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好期待呢個叉燒喎。以前讀大學咧，大學門口咧就類似呢啲嘅，而且呢睇上去咧好似仲好過以前大學門口嗰啲喎。咁樣嘅噃，表皮咧呢度咧又係好香脆嘅，勁喎！半肥得，叉燒好正啊！佢哋，而且如果係單點嘅話，一嚟佢淨係要40蚊嘅啫，就係一例咁啊！講緊係，咁呢個碟頭飯都係25蚊㗎。仲有菜啊，青菜素條咧，幾好呢個真係。我哋今次嚟深圳咧嘅行程係咁嘅。首先咧，今日我哋會逗留喺深圳。我哋住嘅酒店咧，亦都係上次嚟深圳住過嗰個酒店，就喺福民地鐵站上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聽朝咧食完個自助早餐咧，就坐一個站地鐵站去嗰個叫做皇崗口岸，落馬洲口岸咁啊過去香港啊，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咧喺香港咧，我哋係唔會過夜住酒店嘅，淨係喺深圳住過夜嘅，非常滿意。即係無論試下燒鵝仲好啊！得意咧，哇！呢嚿啱我。咁然之後到最尾，我哋喺深圳嗰日咧，因為我哋係夜晚翻返嚟噶嘛，第二朝頭早可能會飲茶，就唔食酒店自助餐啦，咁啊豪俾佢啦。然之後咧就最尾可能會去啲 Sam's Club 啊嗰啲啊三寶會員店行下，因為喺福田呢度嗰間係好早開門嘅7點半，我哋有會員係可以入得到去嘅。咁啊嗰啲到時再計劃。到最尾可能會翻去東莞食少少嘢就翻嚟啦。個燒鵝第一新鮮熱嘅，個皮超級脆呢度啊！而且咧仲可以同老細講要肥啲定瘦啲，咁我哋要瘦啲。呢個好香嘅鵝肉，仲有豉油雞同埋叉燒同埋鵝髀飯。唔知我哋順德話冇咁多鵝髀賣嘅，少到你啊！好味呢個。雞我哋就唔食啦，其實翻到廣州都應該做得幾好啊。
接落嚟試多件有骨嘅啦，呢件啦。呢件帶骨嘅，因為鵝髀個部位啊。跟住繼續唔好俾佢停。佢啲皮真係幾好嘅，同埋嗱呢嚿已經係算好肥嘅，最肥咁滯。我會剔走啲肥肉佢嘅，點下啲燒鵝汁。與此同時咧，佢仲會配一碗例湯嘅，已經俾我飲得七七八八，真係好例湯，好家庭式嘅。咁其實呢度咧係好近上次我哋嗰個叫咩市場啊？福民市場啊，講下交通路線啊，近啊！呢度咧最近地鐵站咧叫梅林地鐵站，步行4分鐘近啊！我講步行下去上次我哋去過嗰個市場咧15分鐘，係咪好方便咧 ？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咁啊喺呢裏邊餐廳由於比較細，冇辦法展開同大家慢慢講啦嚇。好食嘅燒鵝係叉燒我滿意。燒鵝咧唔係話唔好嚇，冇咁嘅講法，但係個叉燒真係不容易揾到喺廣州真係。面前呢度咧就係下梅林站啦，9號線就係我先頭所講話交通路線極為方便嗰度咧，好多嘢食喎。嗱，又有龍江豬腳飯啦，又有便利店啦，呢度賣煙酒㗎啦，幾旺喎呢一區。呢度最旺應該就係嗰個市場啊。咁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中午㗎啦，而家幾點鐘啊？差唔多12點啦。咁啊係多人食飯嘅，不過今日星期6嚟㗎噃，飽咧又喺附近行下。咁咧我啊成日講啊廣州停車貴，其實咧係真係廣州停車貴而唔係深圳平嘅啫。呢度係因為啱先嗰條村咯，係啊，我哋就係停喺呢條村裏邊啦，10蚊第一個鐘，跟住咧。第二個鐘呢度係5蚊，我記得啱先睇係2蚊添嘅，呢啲都唔重要啊。小型車月卡停放250蚊，即係月保250蚊。我嗰部車停喺屋企樓下，你知唔知幾錢啊？1300蚊。係啊，每天最高收30蚊係小車啊，係啊，平啊真係，唉！而且咧咁近地鐵站咁凄涼喎，近到我哋喺附近行，咁啊攞翻架車就打算去上次福田嗰個市場嗰度充電兼買啲水果嘅。但係有一點咧就係，其實我哋係唔識㗎嚇，係有呢個原因嘅，就係揾唔到充電站。我哋啱先揾過一個，去到全部俾有車霸晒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問嗰個保安哥哥，保安哥哥都好客氣嘅。保安哥哥話我都冇辦法㗎，咁樣，唉，咁啊，所以就去翻上次。我哋去市場嗰度衝咯。話說咧，深圳係一個好多外來人口嘅城市啊嚇，咁啊後生仔居多，佢哋咧都係中意食呢啲嘅，咁啊辣菜咁樣樣嘅喎。但係呢啲咧就環境係好過先頭我哋去嗰啲咯，但係其實價錢並唔算話勁平嘅。咁啊仲有呢個豬雜粥添，呢個夜晚黑食嘅應該係食宵夜嘅。後咁啱嚟到呢度附近。又睇下附近樓價啦，面擁代理專車接送1手新房喎。嗱，呢個福田啊，叫做景田景祥大廈，300萬起。咁啊，佢1手嘅。呢個係1手。係。嗱，下邊呢個啊，羅湖文錦渡口岸啊，60平方米240萬，即係4萬蚊咯。我算佢呢個，我算最平嗰個，按最低計。係咪？4萬蚊咁合理。4624，4萬蚊。係啊，南山就遠啲咧，20平方米。租邊度租啊？呢度唔係租盤。龍華下邊呢啲係貴啲啦，最貴見到680萬咯，最平首付啊嗱，呢個係首付29萬咋，係咪？講首付。買1成咯，係嘛？我唔知啊嚇。1成咁，你而家1成係290咯嚇。喺呢邊啊，租盤啊，咩啊？租盤話萬幾蚊都有啊！嗰啲唔係打工仔，3000蚊唔係一房40平方米，應該都係呢度附近啦嚇。然後錦林新居應該喺附近吧？政府規定7,797,900蚊1平方米，但係有個業主
授權報價咯喎，咁得意喎。賣又賣得貴，租亦都租得貴。係，咁好正常啊，好正常。2800蚊，27平方米都唔細啊。一村就依附近。應該都係呢度附近啊，大概成8平方米。呢啲都係電梯。嗯。嗱，嗰個388萬啊，55平方米啊，即係差唔多8萬蚊咁滯㗎啦。貴啊！冇8萬。8萬啊！而家廣州都去到睇下先，係。好中心段㗎啦。好靚嗰啲。好靚㗎啦，已經去到都。咁啊，同大家簡單睇個樓價啦。咁啊，深圳啲樓價好企得好硬淨，都好正常啊。深圳有錢人多咪嘿。咁但係啱先咧，老婆問過啦，其實都係會有樓梯樓嘅，但係唔多。但唔得多，冇錯。係。老舊小區。老舊小區少，好正常啊！廣州嗰啲係大佬民國嗰啲屋，西環路仲有清都有啊，清朝都有，應該冇啦吧？就算有都博物館咁噶咯，係嘛？經過幾分鐘車程啦，我哋又翻嚟呢個市場。今次咧比較好彩咧，就係充得到電嘅。呢度非常多充電樁，仲要平，1蚊2一度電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嚟呢個叫福田市場啦嚇，撳 lift 啦喂。咁我哋咧就落去下邊1樓嗰度買水果同埋嗰啲年貨節啊。喺呢度下邊啊，木棉花已經開花。係啊，熱啊嘛天氣，今年天氣反常啊，木棉花已經開花啦，好反常。係啊，過幾日又話好凍啊嚇，呢幾日又咁，我哋會先嚟買啲水果先嘅。呢度嗰啲水果咧係平得好離譜㗎。我哋最記得上次喺呢度買咗橙定係買咩話？哇，好犀利平到！咁而且啲種類又好多啊，唔似話我哋白雲啊嗰啲咧，石井嗰啲咧，嗰度要買更大件嘅啊！上次我哋買嗰啲芒果啊，哇，抵食到啊！買啦，不如2蚊半咋呢個啊？而且又大喎嚇，哦，梗係芒果啦！嗱，呢個2蚊半，呢啲企理啲嘅香蜜芒就4蚊半，仲有得試食，仲有得試食啊！由女兒啊開始負責揀啦，4蚊半，要熟啲定冇咁熟啊？要熟啲，今晚食係嘛？好啊，呢個熱㗎，睇下暖啫，唔叫熱。9蚊2個大芒果，咁啊今晚飯後果食嘅可以。咁事情係咁嘅，我哋咧未必會買啲嘢係話攞翻廣州，通常都係喺度食咗㗎啦，亦都唔會考慮話買啲攞去香港做手信探親戚，不會。咁所以自己食嘅咧就揀翻啲自己中意食嘅嚇，最緊要好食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度又有啊2蚊半，我哋真係好中意食芒果。不過咧，而家呢啲芒果咧都係海南島製㗎啦，仲有香蕉啦，同埋你要買咩話？有蓮霧啦，台灣貨啊，仲有車厘子啦，半斤賣幾錢啊？1盒過嘅提子。嗱，事情係咁嘅。斤係多少錢3賣45啊，45哦。380。哦。係啊，食唔到咁多。我俾斤就算。攞1斤就夠啦。1斤係43蚊啊。啊，43蚊。38咩？冇1箱啊，38一。嗱，仲有好多水果賣嘅，金啦，盒嘅，上邊有個迪迪尼公仔啦，呢度又有個迪迪尼公仔啦，呢啲相信應該係經過授權嘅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哋好狼㗎嚇。老細過緊先。62個7。62蚊7毫嗰一袋係嘛？62蚊啦。好，62蚊一袋車厘子，有排食啊，靚嘅係。呢度啊又賣芒果啦，2蚊半，呢啲又冇獅頭嗰啲咁靚嘅，唔係3蚊半，有啲係香蕉可以一隻賣喎。原來嗰啲芒果啊嗱，有啲係寫住澳洲咁啊，應該澳芒應該講澳洲，而唔係澳門啊嗰啲啦係嘛？澳門應該都冇乜芒果嘅。咁仲有海南，我知啊，佢係品種係澳洲，產地係海南，就賣香蕉，係咪賣香蕉啊？成蔬果，好啊，3蚊半3隻香蕉，進口嘅刀落蕉啊！
仲有啤梨，好耐未見過啦，我哋都。咁話說咧，有好多人啊，因為差唔多農曆新年啊嘛，就嚟過嚟呢度辦年貨嘅。咁啊，水果咧就係其中一樣啊。我哋咧就嚟黐下買下就係現食嘅啫。咁啊係好抵食嘅。我哋上次咧住嗰個酒店咧，好多酒店都係會有水果噶嘛，唔排除佢哋都係過嚟呢度批發㗎咋。咁同埋咧呢個市場咧下邊仲有賣豬肉㗎、牛肉啊、海鮮嗰啲。不過我哋唔買啦嚇。因為遲啲聽日就要香港有啤梨，嗰度寫住比利時產喎，係咪產地？係啊，買兩個開心下啦，係。就以前食過啲大隻啲嘅，不過嗰啲呢隻已經最大㗎。呢隻已經最大㗎。買咗2個啤梨啦，7蚊，細個成日食嘅。仲有炒蘋果可以買啲擺架車度啫嘛，6蚊半。不過唔算話勁平咯。我哋都買嗰啲勁平嘅。呢度仲有榴蓮賣喎，包開包熟。馬來西亞 D197 貓山王榴蓮，好似好吸引喎。經過一堆賣水果嘅之後咧，咁啊再往前行就會見到有蔬菜賣啊，即係賣菜啊，咩白菜啊、黃芽白啊嗰啲咯。呢度全部都係哈密瓜。嗱，仲有件事咁嘅，哈密瓜咧個名係好開心嘅。咁過年嘅時候咧，送個哈密瓜咧都好啊！好多時候咧，哈密瓜送禮都係唔錯，而且夠高端啊嘛。咁啊，另外就當然仲有紅色呢啲，譬如火龍果，最好揀翻啲紅肉嘅，紅火啊嘛。因為中國人咧好多時候都係好講意頭嘅。咁啊，蘋果咁又得啦嚇，仲有士多啤梨，今年士多啤梨丹東啊，呢個嚟自據說丹東嘅最靚嘅喎，市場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啊呢邊就又有賣水果，唔係賣蔬菜啦。先頭所講，我見到好多上邊嗰啲盒嘅柑啊，嗰啲柑咧好醜樣噶，嗰啲皮咧好軟嘅，撳落去唔似話我哋平時成日食開嗰啲柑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就裏邊就超級甜，同埋冇乜渣嘅咯。但係其實佢包到咁靚，你估都估得到價錢唔平。因為之前咧東莞嘅同學請我食過嘅，係真係幾好。又有東北紫豆角嗱，呢度咧，因為深圳咧始終唔同廣州啊，咁啊好多外地人喺度住嘅，外省人喺度住嘅，所以好多蔬菜咧，其實同我哋廣州人食到嘅咧，佢係唔同㗎。咁啊，譬如啱先我哋見到啊，呢度又有筍啦、冬筍啦，同埋嗰蘿蔔，白蘿蔔好似一個波咁嘅喎。就仲有爬柑啊，就係呢個啦，我之後所講。哇！仲有呢個勁喎，福田口岸到龍批市場係有免費巴士喎，咁佢係每日都有喎，係啊，佢寫住免費直達巴士啊，咁但係你坐直達巴士去我哋去酒店咪得咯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又住福田口岸附近啫嘛，咁啊方便喎，每日9點半到6點都有免費巴士嘅。我哋咧就將啲水果全部擺翻上車，咁然之後咧就落嚟呢度行下年貨節。年貨通常有啲咩買？上一集同大家睇過啦，有盆菜啊各種咁咧，呢啲花啦嚇蘭花啦，咁啊又買條金魚翻去咧。不過金魚呢樣嘢咧就要睇你手勢啦嚇。咁大年初一喺度划艇咁就唔好啊嘛。咁啊花就肯定有㗎啦。咁但係咧阿夫人喺度咧就好近花，佢啲一定睇唔上㗎啦嚇。佢哋嗰度就賣嘅，咁冇必要㗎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嚟仲有多嘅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啦，呢啲蝴蝶蘭砌得好靚，呢啲咪蝴蝶蘭。正如我上一次嚟到呢度所講啦，
廣州嗰啲批發市場咧就唔係綜合嘅，但係專業嘅。譬如話全部都係賣花嘅，就成條街好專業嘅，亞洲最大咁嘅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綜合嘅批發市場咧，我相信呢度應該係喺廣州都揾唔到有類似㗎啦。又有牡丹花啦，呢個係都應該係牡丹嚟㗎嚇。又有蓮桔啦，但係咁我哋睇唔見有明碼實價喎。跟住桃花又有啦，邊日水仙就已經浸咗㗎啦。咁話唔定到大年初一嗰日就可以開到水仙咯喎。呢邊係全部都係蝴蝶蘭同埋呢啲銀柳染咗色嘅，呢啲講明啦係染咗色嘅。大花圍蘭係我啱先講到後邊，咁我講蘭花都冇錯嘅。大花圍蘭係呢啲係蝴蝶蘭，咁啊仲有後邊我哋舊年喺花地灣見過嘅呢個，但係幾錢我就唔記得。不過而且年年唔同價，但係呢啲佢砌得幾靚嘅。花地灣見到嗰啲又要自己重新砌過咯。好多燈籠啦。咁啊，呢啲同我哋上一集見到嗰啲應該差唔多㗎啦嚇。所以咧點解我話廣州係就係專業性嘅市場就係啦，譬如好似啲龍仔咁樣啦，幾得意。今年龍年啦，再出嚟外邊呢度行下啦，呢度又有條集市街咁樣咯喎。嗱，對面又有市場嘅，呢度啲市場係真多啊嚇。話啲後生仔，喂，今日星期六嚟喎，佢哋都要開工。繼續賣牛肉丸同埋士多啤梨，咁啊前邊賣水果嘅，呢度仲有啲大桔喎，哇！嗰個桔好似咩咧？似一個電飯煲咁似嘅都。跟住我哋繼續行，呢度見到好多人排隊喎。潮汕湯粉麵，我哋食飽咗就梗係唔食啦。咁睇嚟呢檔應該係好受歡迎嘅喎。記住佢下次唔係食飯時間經過，咁啊可以試下。咁啊再嚟啊講翻啱先啦嚇，我哋咪去食嗰個燒鵝飯嘅，個老闆娘都話，如果你再晏啲嘅話就冇嘢食㗎啦嚇，坐唔落㗎啦。咁各位觀眾如果第二日翻到嚟咧，想去嗰度食燒鵝咧，一定要就翻啱啲時間啦嚇，排隊排到咁嘅喎嚇，就係咁坐住喺呢度食嘅喎。哦，食咩？食嗰啲豬雜湯嗰啲啊！係湯粉，咁似我哋早幾日見到嗰個箱嘅，一模一樣嘅箱。我最記得喺西華路見到咧，咪就係呢個新疆蘋果咯嚇，溏心嗰種啊。係啊，我哋又嚟睇人哋啲停車費啊！第1小時5蚊，第2小時1蚊啊，一日10蚊啊，封頂啊！10蚊封頂。係啊，廣州最貴嗰啲市政啊，半個鐘頭都唔得啊！咁啊250蚊一個月啊！先頭咧，我哋就喺電梯出嚟啦。咁先頭咧，我哋開車經過嘅時候，經過呢度咧就見到喂，點解咁熱鬧嘅？其實咧，原來就係呢個年貨節啦，就賣下啲蘭花啊、花卉啊咁樣咯。主要係以花為主嘅。呢度有蓮桔啦，又有後邊嘅全部都係蝴蝶蘭啦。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條街嚟嘅嚇，先頭經過嗰度。又入咗嚟呢度啦，賣年糕啊，粉皮嘅。粉皮鴨嗰啲啊嘛？應該唔係，我唔識啊。係吧？你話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唔識。唔識啊！入嚟呢度行下，睇下有冇啲糕點咧買就嗱。老實講啊，真係唔買嘅，純粹嚟睇下嘢，因為架車喺上邊衝緊電。咁嗱，深圳咧喺年味呢方面咧，確實真係冇廣州咁傳統啊！我咧簡單啦，見到呢啲已經包裝好嗰啲年糕啊，咁樣叫做有。但係咧早幾日大家都同我睇過廣州嗰啲係點樣㗎啦，蛋散皮。炸口嘅蛋散角仔都有幾款嘅。面前呢度咧就係賣牛肉㗎啦。我哋同對比上一次經過嘅時候啊，而家就肯定係冇咁墟冚㗎啦。上次係啱買餸嘅時候，哇，全部都係肉，
全部都係肉。咁咧係應該係有好多香港人喺度買嘅，因為啱先咧我又遇到嚟自香港的觀眾啦，佢哋喺度買啲羊肉翻去，咁係抵食係靚好多嘅嚇，又有好多羊骨、牛骨啦，呢啲係大過我哋平時喺龍津路市場啊、西朗市場嗰啲好多，同埋牛肉。其實咧，如果今日唔係第一日喺深圳咧，應該係要買牛肉翻，因為深圳咧潮汕人多啊，佢哋啲牛肉應該係食得幾好嘅，全部都係牛肉一條一條掛住喺度。咁再嚟咧嗱，上次我哋就喺度賣蟹同埋賣嗰啲生蠔啦，都好食。不過咧呢樣嘢咧係同時節有關嘅，又仲有糕添啊！肉膠30哦，料蝦都 OK 啊，有糕30。咁多檔冇開而家今日。係啊，咪收工咧，或者人哋。終於嚟到呢度咧，又見到嗰啲乾果賣啦。咁啊，有話梅啊，有花生瓜子啊，各種咯。花生瓜子一袋袋嘅。呢邊咧就全部都係賣燈籠啦，紅當當咁，都幾靚嘅。因為前邊嗰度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裏邊嗰條街嘅。哦，原來呢條街外邊係咁啊！呢條街原先係賣水族，即係賣金魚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變成賣下啲燈籠啦，靚。45呢個差唔多，呢啲係細粒啲，係咩？我尋日買嘅，大概依一隻咁長。差唔多啦，斤果38，咁啊呢個差唔多啦。呢個35我尋日就。哦，咁啊爭少少啫，係。仲有好多糖果啦嚇，糖果啦，小朋友最中意嘅啦，擺落個全盒度可以。如果中意佈置屋企嘅咧，呢度啊一定唔會令到你失望嘅，佢啲燈飾幾靚，好靚啊嚇。OK， 咁我哋咧亦都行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車咧亦都差唔多充完電啦。講下我哋從廣州嚟到呢度總共用咗幾錢啊？事情係咁嘅，因為今朝咧我行高速公路啊，咁因為有好大段係冇行高速公路，行廣園快速其實好快㗎，唔會慢過全程高速好多。咁嗰度係用咗50蚊唔到，然之後啱先充電，我唔係滿電出嚟嘅，係用咗10零公里嘅。咁嚟到呢度，而家樓上已經充完電啦，用24蚊25啦，你就當咁即係話75蚊，咁就嚟得到深圳福田呢度嘅，抵嘅嚇。如果和後咪80蚊一張飛咯，去到羅湖，係啊。唔係，我講一程啫，我唔好講6程啦，我淨係講第一程啊。嚟到深圳唔計話，就係要坐地鐵轉去食嘢嗰度啦。90蚊一個人，89需要10幾分鐘到。等陣食酒店。唔係我話去香港。哦，咁唔得，都要。高鐵1個鐘頭唔到咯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接落嚟一環節，我哋就過去酒店啦嚇，等陣見。佢停一日先係20，但係停1個鐘啊，應該係10蚊。唔係啊，充電唔使錢。我充電唔使錢，免費停車，充完電之後行得，又順便買下水果，又可以食下飯。其實呢度有間酒樓嘅，即係如果啱先唔食燒鵝，可以喺度酒樓食飯粵菜啊，呢個公交好睇到。轉左，然後喺 T 字路口轉右。我哋又就嚟到酒店啦。咁呢個酒店咧就同我哋上次嚟深圳住嗰個係一模一樣嘅。個房間當然唔同啦嚇，但係咧因為眾所周知啊，酒店呢樣嘢咧會受旺季淡季同埋你有冇做過會員啊各種因素影響嘅。咁今次咧同上次價格係唔同嘅。睇下呢個就係價錢啦。咁上次我哋嚟咧係其實都已經係會員嘅534蚊啊。咁咧就今次咧就係965蚊，不過係2日嘅，上次係1日嘅啫。我哋今次係高級雙床房，上次仲係雙床房
咁其實上次係冇今次咁靚啊，我都唔係好知啊。一樣應該係一樣嘅，佢所有嘅陳設都係一樣嘅。咁嗱兩張床啦好先進、好現代化啦，同埋呢度望出去景觀亦都係幾好㗎啦，又有窗啦。上次高層啲，今次係啦。上次我唔記得幾號房啦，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咁嘅。呢間房間咧其實係我哋自己揀嘅，係個女揀嘅。佢話想住呢一層，咁冇所謂啦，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啫。拖鞋一應俱全，同埋咧而家睇唔到啊！如果到夜晚黑咧，一落地咧呢度啊，床邊嗰啲燈係會着嘅。你睇到係啊，福田站噶嘛？今次又冇揀到嗰個方向，咁啊講明咧就起碼佢哋房間大部分都係有窗嘅，睇到景嘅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嗱好啦，今朝嘅內容咧就先到呢度為止。咁啊下一個環節咧就到我哋嘅晚餐，因為我哋逗留喺今次出嚟咧會遊玩3日嘅，咁啊3日一日一集影片咁嘅啫，就唔會話我飲支水有一集啊，買蘋果有一集啊，就唔會嘅。咁今晚先食芒果啦，好唔好啊？唞下先。經過差唔多2個鐘頭嘅休息之後咧，瞓咗覺飽嘅，非常舒服。咁啊而家咧係差唔多5點半，我哋去食晚餐。咁啊嚟得深圳咧，我哋幾乎每一次晚餐都係牛肉火鍋喎，又係牛肉火鍋，係好似喺嗰邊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。其實上次都講過啊，佢最大嘅優勢咧就係離地鐵站極近啊嚇，同地鐵站係同一棟樓嚟嘅，叫做福民地鐵站。到聽朝早我哋食完嗰個靚自助早餐之後咧，就落去坐一個站去到落馬洲口岸，咁啊就去沙田㗎啦嚇。呢度裏邊就黃崗村嘅情景咯喎，有好多海鮮啊！呢個潮州菜，呢個係蛋家菜，前邊就湛江菜。咁啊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我哋上次食牛肉火鍋嗰個地方嚟㗎啦。咁今次就唔去嗰度，喺前邊往左轉黃崗一街，喺麥當勞隔離嘅，我哋上次都去過㗎啦。咁啊食飽之後咧，就帶個女行下夜市咁啦。次再細睇啊，因為上次嚟嘅時候咧好鬼熱啊嚇，11月都仲好熱㗎。冇行呢邊，好多嘢食喎。即係你先唔好理人哋話，哎呀川菜啊咩辣有嘅，最起碼係咪？自己睇上去都幾企理嗰種嚟喎。呢個探上應該係食湖南菜啦，前邊係永和大王啦，再前邊咧就食糖水啊趙記啦。咁啊再前邊嗰度已經係大木，就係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啦。就喺呢度啦，湖江旗艦店營業到3點喎，咁啊食飽飯之後，我哋行下呢個，仲有個花市添喎。OK， 我哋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，呢度叫大木，咁我哋咧係團購嘅買咗。首先咧就係呢個啦，其實我都冇睇過係咩，老婆話就揀呢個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個噶啦。咁啊首先湯底，跟住咧有吊龍、牛百葉、牛丸4粒、熟牛腩、皇帝菜、生蠔粉、響鈴卷、蓮藕片、自助醬料。咁自助醬料可能我哋仲要再俾多1個人嘅錢，因為3個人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佢嘅價格係259蚊嘅。咁然之後再翻過嚟呢邊咧就咁嘅，呢個咧就係4粒牛肉丸係12蚊8嘅，咁我哋買咗2份，超正啦！喺呢度我哋食完牛火鍋之後咧就過嚟行啦。咁如果唔夠食咪再加咯，係咪先？但老婆咧就永遠都有講實夠食㗎，都唔知點食得晒咁樣咯。咁啊隔離就係行花街，正啊！呢度環境咧都夠闊落嘅，睇下咁大個卡座就知啦，唔似嗰啲好窄嗰啲，不是的。同埋冷氣夠勁咯，好凍。哇！等咗一陣啦，第一個送上嚟，專品黃肥牛吊龍大原價138蚊，中間仲有一隻大番茄添，龍運當頭啊，叫做8秒啊！佢呢度寫住嗱，呢度寫住燙刷時間8秒。
我哋咧就點咗個鴛鴦鍋底，同埋呢個好啊嚇，呢個咁樣嘅喎，寫住春節期間正常營業喎。呢咧就係我哋嘅湯底啦，已經包含喺套餐裏邊嘅。哇！呢個殼嗱有2個殼，會啊，肯定好辣嘅，你唔好食啦。你睇下嗰啲辣油，我睇你點食。試下啫嘛。試下啫嘛。平時冇呢一種。呢個時候咧，牛肉丸又嚟咗啦。咁呢個係團購嗰2份，呢個咧就係原先套餐嗰一份。再嚟咧仲有響鈴，咁啊團購又唔少喎，有咁多，起碼擺滿啊，而唔係得2嚿啊嘛。係啊，個女已經開始食緊啦，佢一下就抌咗落去辣嗰邊啦。睇下嗱，啲牛肉咁大件嘅噃，我啊唔辣試先啦。哇！8秒啊！8秒啊！佢又夠新鮮喎。係啊，好新鮮。同埋我話揀浸熟嘅，同埋火候都好講究嘅，佢哋有教好埋個火候嘅。哇！慢慢浸下，應該都夠8秒啦嚇。辣啦，嗰邊應該好辣嘅都。第一啖喎，仲要就係咁啦，噴住煙咁嘅喎。反正你喺度啊，個女就話個媽食唔到。好辣。味道好辣。大家要考慮埋價錢喎嚇，幾錢啊？200幾蚊喎。200蚊。係咯，250蚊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嘢未嚟喎。呢個係最大嗰份牛肉。好嫩啊啲肉，係。倒晒啲牛肉丸落去啦嗬。係，倒一半嗰邊。冇，接落嚟試下辣呢邊喎。咁仲有桔仔，嗰個咪叫檸檬。桔仔。係。馬來西亞嗰啲桔仔、青桔，哇，好似好辣咁喎呢邊。個女又中意食辣啊，係咪？睇嚟得啦。跌咗塊喎。佢哋標榜啲牛肉都係新鮮現切，同埋喺潮州嗰邊運過嚟嘅喎。我睇幾啱先，係嘛？呢陣時隔離嗰間。好新鮮你睇。好辣。好辣啊！好辣啊！同埋附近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潮汕牛肉火嘅。哇，過癮！多種味道。係食晒之後唔夠，再加牛肉啊！辣得嚟咧，又啱啱好喎。第一啖食落去覺得好勁啦，其實食到後段又未至於接受唔到嘅。不過我都係食翻清湯呢邊，應該擰過嚟辣呢邊對住啦。唔係都可以。可以接受咗。啲肉咧烚完之後咧，佢唔會散收收嗰種咧，好難夾嘅喎，成件嘅喎，你睇。再點少少啲醬汁，我都落得花生醬太多，但係好食咯。幾快已經咁樣啦。咁仲有番茄最後擺埋落去啊！係擺嗰邊。哇！你睇我接落嚟咧，其他配菜嚟埋啦，有蓮藕咧、熟牛腩咧係熱嘅嚇，咁啊仲有咧一兜其實已經煮好咗嘅河粉嚟嘅應該係，不過我哋都會嗰個落啲湯底度啦嚇，咁啊即係一個牛腩麵咁啊！喺呢個時候咧，響鈴度已經抌咗一粒落去，其實牛肉丸應該都可以嘅咯喎。得㗎啦。係啊，我夾定啲牛丸，因為牛丸咧擺好耐先至攤得凍嘅，一人4粒係咪？就係咁啦，夠大粒嘅喎牛丸。哎呀，跌咗粒添。響鈴牛肉丸，跟住咧再落多件牛肉擺呢邊辣嘅，哇！呢邊辣其實都接受到喎。佢又冇得俾你揀話中辣啊、微辣嗰啲嘅，冇嘅。咁但係都接受到咯。哇！煙霧瀰漫。我自己咧都唔記得咗，
原來咧仲有一兜牛柏葉啦，同埋一個皇帝菜嘅。呢個套餐就有。係啊，夠食噶咯喎嚇！試下個牛肉丸咁大粒嘅喎。裏邊好多油脂，又唔硬，丸好食。我覺得仲好食過啲牛肉啊！我都覺得。好勁油脂，好似有想爆汁嗰種感覺嘅。呢個真好。呢啲嘢好啊！好吸引。點滿啲醬汁，好啊！幾好個牛，咁軟，一咁樣篤落去，哇！就係麻辣鍋底咧，你嗰啲響鈴就唔好攞過去烚，如果唔係咧會好辣嘅。睇過我咬嗰度。好牛啊！熟牛腩，肥瘦相間喎。好濃牛味，呢個幾好，肥牛腩，係真係。佢有牛味嘅，唔似話雪藏到好厲害嗰種嘅，唔使添醬嘅。你睇嗱，呢啲咁樣有筋嘅，炆得夠腍嘅，係啊，真係幾好嘅。應該嚟講係，就算嚟到深圳啊，食潮汕牛肉火鍋都唔會話太離譜啊嚇。我哋去過咁多間啦，都幾好。哇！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！接落嚟又到啲河粉啊，我哋叫河粉啫，粿條嗰個得噶嘞噃。3個人都係呢個。係啊，嗰個得噶嘞噃。咁樣嘞噃，佢已經煮好咗噶啦，份量超多，然之後個女已經停咗手啦。佢話已經好飽，我仲有少少戰鬥力，夠啦，夠啦，啱好，3個人。咁啊，再加少少烚好嘅牛肉，擺麻辣鍋底嗰邊。其實好老實講啊，我哋覺得麻啫、辣啫，其實就如果外省嘅朋友又或者食慣嗰啲人咧，就覺得濕碎嚇。再畢啲咁多湯落去，啲好啦，啊，咁就完美啦。啲湯都幾清喎，仲嚇。再加件牛腩，咁啊完美啦！嗱，我哋食飽之後咧，而家已經天開始黑啦，就過去隔離行下水圍村夜市，同其實上次一樣㗎啦。咁咧，如果到時有咩啱食咧，檸檬茶啱飲咧，可能都會買啲嘅。等陣見。我哋係食飽啦，要等位咁厲害嘅喎。咁啊，呢條街真多嘢食啊！對面又有呢個蒸汽石鍋魚喎，唔知咩嚟啊嚇，但係睇上去都多人排隊喎。咁啊，呢邊就有牡丹樓啦，對面有潮汕飯店啦。咁我哋會喺前面呢度往左轉去行下花市。各位觀眾咧，如果以後想翻到嚟呢度怕等位，咁你可以早啲掃呢個二維碼。咁啊，可以快啲等到位㗎啦！呢個就係咧，我平時成日講嗰個美味不用等，美味不用等嗰個二維碼啦。而且咧就收藏打卡，仲有汽水送添，幾好嘅。嚟又行下花市啊！我哋由呢個花市嘅發源地嚟到深圳都行下花市啊！我發現咧，今年好多地方都有花市嘅，佛山啊、順德嗰啲都不在話下啦。好多地方就好似連清遠都有嘅。咁面前呢個黃江肉菜市場喎，我哋都係今日先知，好似喺市場嘅另外嗰邊咧，就係仲有個海鮮大排檔嘅。我唔確定係咪，因為上次好似行過，但係嗰陣咧就夜晚黑都唔早嘅。咁啊呢度咧就全部都係擺滿花啦嚇，同我哋今朝見到嗰啲差唔多咯。深圳人做嘢係勤力啊嚇，到而家呢個時段咧都仲有人買餸。而家廣州已經翻晒屋企食緊飯啦，係嘛？佢哋睇個樣好似先啱收工。大家切記，今日係星期六嚟嘅。各位咧可以喺呢度買啲海鮮，去隔離街嗰度加工嘅都係得嘅嚇。咁啊嚟到深圳都可以食到海鮮加工都幾好嘅。不過我哋近期食得太多啊，我哋又翻到嚟呢條街啦嚇。咁啊同上次一樣咧，我哋都係想買檸檬茶飲嘅。唔知今次有冇機會買得到咧？
上次經過嗰間係一啲人咁樣坐住食宵夜，好過癮啊！飲杯啤酒，叫啲生蠔，呢啲都可以啊嚇。係，如果唔食牛肉火鍋，我哋就嚟呢個。呢邊咧就係一啲網紅小食啦嚇，咩雞翅包飯啊、章魚小丸子啊、炸雞翼啊咁樣咯。好似比上次仲熱鬧喎，又有糯米飯添喎。現喺度賣緊澳門燒肉啦，5塊錢一份。而咧就賣緊檸檬茶，不單如此，仲有寫揮春添，唔係寫係賣，唔係現場寫嘅。感覺上咧真係比上次熱鬧。上次咧係人多，但係冇咁多鋪頭，同埋啲鋪頭比較單一嘅。嚟到今日咧，好似種類再多咗啲咯。呢啲台式麵線喎，好似好吸引咁喎。20蚊一碗係炸豆腐。最多人排隊咧就係呢一個，係啊，蜜雪冰城。跟住咧嗰啲人咧就坐晒喺門口咁樣，呢度食乜嘢咧係唔知嘅，睇唔到佢哋食緊咩喎。我估會唔會係牛肉麵？哦，攞個公仔麵咁樣，呢個杯麵咁樣嚟煮咗，擺啲嘢落去烚啊！就係螺絲粉咧，會唔會呢檔係好正宗咧？喂，呢檔好正宗喎，係嘛？我女係最中意食呢啲嘢，正唔正宗啊？睇上去好似幾正宗。或者肉夾饃啦，即係嗰啲擺啲肉喺裏邊。跟住攞個餅皮包住，好食啊嚇！嗰啲肉咧就又肥又瘦嘅，咁啊夾啲蔬菜落去，咁啊買咗之後咧一路行一路食咯。有煎牛扒添，現場喺度鋸扒嘅，係啊，隻狗仔添，啊老闆帶埋隻狗仔出嚟。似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咪就係呢棟樓咯。咁然之後咧，呢棟樓嘅下邊咧，嗱嗰度寫住酒店兩個字，下邊咧其實就係地鐵站嚟嘅啦，超方便。嗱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翻到酒店啦。今日嘅影片咧亦都先到呢度為止先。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，就應該係我哋食自助早餐嗰個環節嘅。咁啊，大家記得跟住收睇啦嚇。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。